每個人都有屬於自己嘅路，左轉抑或需要停一停，最終都係自己決定。過咗去嘅，依家面對緊嘅，又或者喺前面仲未見到嘅，每一個經歷都值得好好珍惜，因為呢一個係屬於我自己嘅人生，值得完全擁有。從認識 Sammy 嘅第一首主打《思念》到現在，終於可以完全擁有 Sammy 新曲加精選36首，雙 CD 單碟價，華納唱片。